哋嘅觀眾俾咗一個好好嘅idea 俾我，就係講我問你哋想唔想知？講嘢咁樣講，但你哋咧就加咗呢句説話落去，想唔想知？想就係咁樣講啦，得我好興奮。今日咧，你哋都講旅行啊，講騙子啊，呢啲我留低下回分解。我好多呢啲嘢嘅。哇！但我今日講啲咩嘢咧？講一啲你哋都好想知，係講你哋想到呢個問題，你哋個個都可以上嚟分享。因為我喺嗰個片嗰度咧，有講過一句説話，講一個小鮮肉啊，小帥哥啊，送我翻屋企。啊，我咧搭 lift 嗰陣時咧，我就同佢講咗一句説話，我都冇諗到呢句説話咧，人係咁多人問我，到底發生咩事？你哋想唔想？係邊個問我一句説？我同佢講啦，想唔想知啊？想哎呀，小鮮肉，俾大家見下面先啦。到底你嗰日聽到我講句咩説話？即係嗰日聽到啲咩説話？即係嗰日就送啲兒姐翻屋企啦。咁然之後我就知唔知原來咧我屋企冇人，大家諗下先。如果一個女仔問你，我屋企冇人，呢個一個咩意思？佢真係同你講原來咧佢啲屋企人咧都冇同佢一個住，所以一個年紀大嘅，所以其實咧香港都有好多獨居嘅老人。大家冇留意到呢個問題？就係咁，呢一個係個笑話嘅最完美嘅版本。但係咧。我相信有啲人唔同嘅睇法，我好想問你哋，我到底嗰日同佢講咗一句咩説話？我同佢講咧，我屋企冇人。哇！你哋聽到咪好驚奇？到底發生咩事？呢條友又冇上去我屋企，係講有上到我屋企以後，又發生咩事？想唔想知啊？好想觀眾上嚟分享呢件事，到底佢有冇上？到底發生咩事？我請觀眾上嚟講。可以啊，你想講你上嚟講啦。哎呀，先生呢啲嘢，你講啲咩啊？發生咩事啊？翻到屋企。你講啦，你咁。哦，唔係啊 ，Lily 姐真係唔使需要講太多。佢嗰個表達咧有種即係話，平時啲人咪話，我食鹽多過你食米啦。Lily 姐係我食男人多過你食米啦。好明顯。到底嗰日你諗到我同佢講咗句説話，佢有冇上到我屋企？有。哇！咁有喎。一陣你唔送到佢翻屋企，佢喺電梯度跌低咗點算？好危險啊嘛。啱啊！衰友講我。應該要送到入門口，送到間房，再送埋上床。嚇！你講咩啊？啲浴室都，不如。大家講先啦。多謝大家睇呢個三人漫才。新型漫才。老實講啦，呢條友講嘅嘢咧，喂，我都唔係幾信。喺度。哦，你自己先知個真相，我唔係信乜嘢。今日唔講啊？今日唔講。哦，咁樣啊？咁樣下回分解啦。掌聲俾 Lily 姐，笨蛋。好，慢慢。仲有啊？講嘅啦。我想講咧，一個謎俾你哋猜一猜。世界上最硬嘅嘢係女人最中意嘅，特別係結咗婚嗰啲女人啊，仲過中意。呢個故事，呢個女兒咧係一間公司嘅經理，今日佢冇嚟，係全世界500間5000間啦，最頂級嘅，佢係經理，係今日冇嚟，佢就好中意咧，從一後生女啊，
講你猜謎語啊，佢就講咩？世界上女人最中意係最硬嘅嘢，特別係嗰啲結咗婚嘅女人最中意。你哋講係啲咩嘢咧？係啲咩啊？鑽石，嗰幾個女人聽咗以後就好怕醜啊！又唔敢睇嗰個經理喎、經理就講：你講啦，你哋大家講啦。其中一個靚女就講：切，你呢個經理鹹濕到死嘅，我唔識講啊！經理就講：其實好簡單嘅，啊，唔鹹濕嘅。切，你成日都係咁鹹濕噶啦！啊，你哋到底知唔知個經理呢個謎語係咩嘢咧？想唔想知啊？想唔想知啊？講埋呢個好啦，講埋呢個好。好，係鑽石。我掌聲俾